使唔使我講啊？之後嗰單好啦，咁啊到呢單啦，呢單你識唔識啊？呢單嘢熟唔熟啊？我講啦，我應該熟少少嘅，都唔係好熟㗎咋。呢個 Opera London 咁就講佢喺8月15號咧，喺呢個 Threads 入邊咧，收到一個婦人咧喺度哭訴，就話喺呢間Opera London 嘅門口度咧，話咧俾啲店員咧誘導入店，半推半就咁簽咗6萬幾蚊卡數。呢間嘢係間美容院嚟嘅。美容中心嚟㗎。係啦，即係佢話原本佢唔係做呢啲嘢嘅，咁就即係咁入咗去啦。咁喺呢件事8月15號發生㗎啦。喺8月17號咧，佢英國總公司咧就同佢割席，話香港嘅店係同佢哋冇關嘅。然後之後咧，隔多一日咧，就其他嗰啲分店咧，全部圍封停業。海關就同日上去睇啦，佢就喺19號晚先可以拘捕咗2名經理，一個42歲嘅男經理同一個25歲嘅女行政經理。到今日咧，消委會確認已收到3宗投訴嘅。咁主要嘅問題就係話佢哋嗰啲銷售手法出現咗問題咯。佢公司就係用呢個清盤式離場，成個清盤式離場，1個星期。佢做咗3件事啦。第一就係由頭到尾一日一日逐個細節同你重組成件案嘅成件事嘅來龍去脈。第二，我哋就會補上法律部分具威嚇性的營業行為，到底係咩？解釋呢樣嘢啦，同埋仲有第三，呢樣嘢可以重判嘅。第三，我哋會講一件關鍵嘅事，政府其實上個月已經就美容預繳銷售消費開咗諮詢。呢個諮詢期會到呢個8月31號截止嘅。咁講第一段啦。你件衫好靚，用呢個嚟去引咗嗰個女人入去嘅。咁喺 Threads 度嗰個人講啦，就話佢係一個50幾歲嘅女人啦。喺呢個沙田新城市廣場美容店門外搞到喺度喊，話間店係用一個不良嘅銷售攞咗佢6萬蚊啦。當日佢係途經這間分店嘅。一個店員就讚佢件衫靚，邀請佢入間鋪頭入邊拍影相。入到鋪頭之後，對方就開始推銷不同嘅產品啦。仲要主動咧拎佢啲產品咧，抹上佢面上，即係搽落佢塊面度啊。然後即係咁樣喺度不停游說佢啦，又讚啲嘢好啦，咁然後就最後就半推半就咁樣咧，簽咗個6萬幾蚊嘅買咗啲美容嘅單咯，即係美容嘅療程啦，簡單嚟講。佢嗰個女人就話佢由頭到尾原本係冇諗住消費嘅，係諗住係俾佢哋叫入去係影相嘅啫。咁之後嘅後果就係佢皮膚俾人哋搽咗好多唔同嘅產品，出現紅腫，仲要睇醫生。佢哭訴中仲講，為咗呢筆6萬幾蚊嘅卡數，要還2萬蚊嘅利息。佢事後報警，即係可能佢唔係有錢人咯，俾人哋夾硬碌咗啲卡，碌咗6萬蚊卡，咁又可能佢要找面 pay 啊嗰啲嘢，咁利搭利起上嚟，即係最後其實可能還翻嘅差唔多成8皮嘢咯。咁而家佢去咗報警啦，就警方就話要佢去店鋪處理，結果佢去到店鋪，對方只係願意賠償16000蚊。有報道話係18000蚊啦，即係佢簽咗6萬蚊單，頂多肯賠翻俾佢就係16000至18000之間咯。咁都食水好深喎嚇。
咁啊，呢一係啊，種其實咧，我哋周時都會見到嘅，即係有啲叫層壓式銷售方法啊嘛。咁啊，好多時咧，佢哋會點咧？佢會引誘一個人咧入去裡面嘅。咁啊，我再講翻多少少啦，就係話咧，呢一間所謂嘅英國嗰邊就同呢一間嘢割席啦。我係又覺得你點割都割唔到噶啦，即係佢本身係用緊你牌頭，你嗰個手法好乜都好啦，即係你唔係你即係咯，你俾得人用嘅，你其實你都預咗。你可能未必預咗會咁樣咯，而你應該嗰啲法律團體係應該告撚柒佢啊嘛，係咪？你如果你話要割席，你咪淨齋割席嘛，你應該告佢啊嘛，啱啊嘛。好啦，另一樣嘢就係喂，佢如果用得你呢個嘅，我諗某程度上，可能你呢個係一個特許經營嘅鋪嚟㗎啦，係咪？即係嗰種手法啦。咁你嗰邊嘅總公司，我諗都有錢收㗎啦，係咪？一有事就割席屌。同阿 JPEX 有咩分別啫？咪一樣。好啦，再繼續講啦，就係話好呢種銷售手法咧，好多時係喺一啲嘅層壓式嘅銷售咧裡面出現㗎。咁同埋一啲嘅叫做咩啊？嗰啲叫咩？嗰啲叫做 gym 啊，即係嗰啲健身嗰啲咧，咪好多時都有冇錯，咯。佢嗰陣時係啊，好搞笑地咧，有個人咧就係有智障嘅問題啦，直頭係低能噶啦。咁啊，佢捉咗佢入去，佢嗰個人冇信用卡嘅。咁入咗去裡面咧，佢係可以幫佢申請張信用卡碌鳩爆佢嘅喎。屌佢老母咁都得嘅喎！即係話喂，嗰個人基本上佢係冇一個嘅收入啦，亦都冇任何嘅證明啦。咁佢都有辦法可以令到佢咧。有一張卡，而嗰張卡咧個額係唔細嘅喎，亦仲要可以幫佢問財仔啊，問即係嗰啲高利貸嗰啲咧就可以借到錢而俾佢哋嘅喎，而簽嗰個年份咧係真係你諗都冇諗過嘅。喂，大佬一個咁嘅人可以簽30年，你老味，跟住仲有黐線私人教練哦，呢個你以為唔你以為好離譜咩？唔係，仲有一個仲離譜。有個80歲嘅阿婆，屌你老母簽撚咗20年嘅合約，嗰個法官話：喂，點解你會咁有信心咧？對個阿婆係咪啊？你點解你會覺得個阿婆可以喺呢度健身健20年咧？屌你一百歲人歲噶咯喎！咁嗰人你知唔知講咩啊？佢哋有興趣啊，或者嚟健身，我都干涉唔到嘅喎，係咪啊？咁嗰個法官繼續問啦，係咪問佢喂，其實喂你哋呢啲咁嘅銷售手法，同埋你呢啲咁嘅做嘢方法咧，其實係等同詐騙嘅喎。咁佢話我即係嗰啲經理啊，直頭係咩啊？我唔知佢下面嗰啲人係點樣處理啊，同埋點樣去做啊？我哋淨係咩嘅啫？我哋係淨係管嗰個程序啊，管理公司嗰啲嘢嘅啫。下面點樣做嘢我唔知啊。即係將所有嘢咧就推晒俾前線嘅一啲 sales 啊，或者一啲教練身上，係啦，咁一有起事就嗰啲撲街喎，屌個老味啦，好似而家咁啦，咪拉咗個經理同埋一個副經理嘅，都係咪？係啦，冇錯。係咪啊？喂，大佬，嗰啲係咪真係負責人啊？大佬，我又唔覺得係咯，唔係分傭嘅啫，應該照計。你諗下啦，佢公司有聲明出咗嚟嘅，喺8月17號呢個香港分銷商咧，佢就同傳媒聲明話，經公司內部完整核實交易全程記錄，該店尚未存在詐騙銷售、誘導消費、騙取利息等違規營銷行為，針對網傳騙取客人2萬多元利息說法，聲明用咗4個字，純屬無稽之談。根據交易記錄，係爭議發生之後，店方之涉事客戶還款能力出現問題，因此已酌情向其歸還16,000蚊。咁其實係16,000蚊啦，而家佢正式聲明咗出嚟，唔係18,000咯。咁涉事客戶不認可處理結果，多次前往門店
故意滋擾並喺網上發表扭曲事實、惡意誹謗本店及本店員工的言論、影片，對其正常營運及品牌聲明造成嚴重負面影響，將會保持一切追究其法律責任權利。即係呢個就係間鋪頭嘅聲明咯。講到好似係冇做過，佢哋冇承認係詐騙過佢嘅。咁你出咗啲聲明咁樣就代表就係唔關我事啦，咁樣係咪啊？即係其實呢啲人咪就係一貫作風咯，即係諗住出完呢啲聲明就繼續揾食噶啦嘛，係咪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點咧？你出完呢啲聲明之後咧，你可以嚇窒嗰個人啊嘛，即係令到嗰個人咧唔敢再出聲啊嘛，而佢可以繼續揾食啊嘛。如果你真係冇事冇幹嘅，咁嗰啲咁嘅嗰啲咁樣嗰啲 O 記係咪啊？即係嗰啲重案組啊，甚至係商業調查科就唔會入去你嗰度調查你啦。而你仲有一樣嘢喎，而家佢係結咗業噶嘛？冇記錯係咪啊？佢而家係停咗業，即係佢簡單嚟講，佢哋冇開鋪嘅。咁我就係詬病呢樣嘢啦。你講到咁理直氣壯，咁你又閂咗鋪成個禮拜，全部門市。冇錯啦，咁有好多人係買咗佢哋嘅 plan 噶，即係買咗佢哋服務啊，而係得唔到所有嘅服務啊。咁有啲人咯，有啲人使咗千幾蚊啦，有啲人使咗10萬蚊啦。而嗰啲人係基本上係咩咧？即係排晒隊喺門口咧，就係要佢回翻水嘅。而佢哋嗰種手法咧，基本上啊，即係我覺得咧就係係好似傳銷咁樣啊，就係成班人圍鳩住你，而係咁撳鳩住你，係咁要你碌卡啊，要你係啊，唔俾你走啊，閂埋道門。係啊，跟住話不停疲勞轟炸你、餓你啊嗰啲咁嘅嘢咯。係啊，咁佢揾啲嘢搽落你塊面度，佢話你已經用咗佢哋嗰啲嘢咯，你已經用咗我哋個服務咯，而你係要俾幾多錢咯，而佢唔俾你走啦，佢可以喺度熬你3個鐘4個鐘喎，屌佢熬撚到你真係走唔到，佢一攞你身份證啊，攞你嗰張卡咧，佢就撲街噶啦，佢就唔會放你走噶啦，即係呢個慣性嘅手法嚟噶。咁我之前咪講過啦，頭先咪講話有個老人家俾人哋呃咗嘅，有個80歲。咁好啦，弱智俾人呃過啦，係咪？即係正常人其實係俾人哋呃過好多噶，佢呃過好多嗰啲正常人噶。而嗰啲人咧，其實係點樣俾人呃到咧？就開頭就係好健談啦，係咪啊？哎呀，即係同你講啊，哎呀，你啲皮膚咧咁樣咧唔得噶喎，啊，你要做一啲mask 啊，係咪啊？就去激光啊，做呢樣深層清潔。係啊，咁如果你有斑啊、有皺紋啊，佢就喺度 sell 你去斑去紋嗰啲咁嘅嘢啦。咁一係就 sell 你唔夠白，叫你白啲啦。嗱咁啊，好多時就係咁嘅，佢就會有一個對比俾你嘅。嗱，你鄭秀文咁，你知唔知佢而家打嗰啲斑要使咗幾錢啊？人哋使咗成10萬蚊啊！嗱，而家咧我哋有個 package 啊，有一個咧套餐，咁啊，我哋咧只要做1個禮拜咧，做7次嘅療程咧就搞掂啦，唔使10皮嘢。啊！我就收你3皮嘢就得啦，咁樣係咪？你聽落好似好好喎，咁但係點啊？跟住佢就會咩啦？嗱，咁啊，我又要嗱，你一做完之後咧，你要咩？要水潤喎，係咪啊？要保濕喎，要點喎，係咪？即係講一大輪嘅嘢，跟住你聽下聽下，好似唔對路嘅時候，想走嘅時候咧，撲街啦，走唔到啦。佢係輪流轟炸嚟，嗱，你信我啦，嗱，你唔明噶啦，我揾一個專業啲嘅同你講，好啦。專業啲嘅講唔到啦，我揾個經理同你講，跟住又揾一個越嚟越多人，啱唔啱啊？好，跟住講到最後嘅時候咧，混鳩住你都唔撚走得，連身份證都俾佢攞埋，屌啊！佢最撚撲街嘅地方喺邊度啊？係收唔撚到電話嗰啲地方，好撚得人驚噶，你真係打唔到。係啊，收唔撚到電話，即係佢哋已經玩到咁樣噶啦，所以係好撚慘啊！所以我覺得正常一個人咧就。千祈唔好撚去呢啲地方，你見到啲無撚條友咧圍鳩住你，話你好撚靚仔啊，係咪啊？話你好撚靚女啊，你要有自知之明先啦，係咪先？我一定唔係靚仔啦，係咪？我亦都唔係靚女啦，我唔信。同埋我最重要係我冇錢啊嘛，屌你跟撚咗入去，我仲得了嘅，啱唔啱啊？因為而家佢啲銷售手法好撚撲街噶。除咗大匪之外，邊個可以話靚仔而又有人信嘅？冇公信力嘅，所以唔得。仲有一樣嘢啊，好多時佢哋啲撲街講乜嘢？喂，而家我哋有冷靜期㗎，我哋會退錢俾你㗎。
即係話嗱，而家嗱，你而家嗱，你碌咗權宜之計，咁你本身個人你想走嘛，係咪？你權宜之計好啦，咁啊碌啦，碌完咧之後咧，我有冷靜期可以攞翻，唔係啊，冷靜期嗰筆錢咧係第二樣嘢嚟嘅。佢話你已經用咗我哋嗰個服務啊，而喺冷靜期未過之前，你用咗你就冇噶啦。咁佢一嚟嘅已經揾啲嘢俾你搽撚晒你塊面。佢就當你用咗一次。係啦，你冇得退噶啦。而嗰個服務屌你109700啊，大佬。而退俾你嗰啲係1000零蚊嗰啲，唔知乜嘢百佳現金券，亦唔知乜柒嘢嚟噶，好撚仆街啊！明白啦。咁佢總公司咧，因為佢哋有發表過聲明啊嘛，香港嗰邊總公司就繼佢發完聲明之後就亦都發出一個聲明咯。就由一間公關公司幫佢發出嘅。咁就話上述聲明係香港分銷商私自發出，未得總公司同意。Optra London 係一間於英國為基地嘅護膚品牌及生產商，並不擁有或經營香港Optra 品牌店鋪。香港店鋪係由一間本地公司根據分銷協議獨立擁有及經營，因此該獨立分銷商擁有全權負責其員工、銷售手法、定價、客戶合約及退款等事宜。而且與英國總公司沒有任何合作關係。哇！佢都覺得幾徹底啊。Opera London 同 Oral Gold 或近期傳媒報導中提及過任何其他品牌，並冇任何擁有權、控制關係及商業合作關係，因此為完全獨立企業實體，倫敦總部正直接取於此時，已要求香港分銷商提交全面書面聲明。並承諾全面配合香港相關部門。即係而家講緊，其實唔關佢哋事，同埋佢哋係唔知發生咩事嘅。係啦，佢要配合嘅香港部門係講緊香港政府啦，即係嗰啲調查科嗰啲啦嚇。咁啊，如果佢哋調查科嗰啲調查得你嘅，基本上你都中硬噶啦。咁你嗰個銷售手法啊，各方面啊，佢話係牽涉到恐嚇啊，牽涉到一個叫做咩啊？非法取得叫做咩財產咁滯㗎啦，而家玩到，即係佢哋嗰個咩銷售手法係俾人哋詬病，即係俾人哋搞緊㗎啦，即係所以話而家呢一班友仔啦，即係其中呢兩個人啦，只不過我諗係代罪羔羊嚟嘅啫，即係實際後面有咩人咧唔知，因為好多時喺呢啲咁嘅所謂嘅一啲咩健身又好，一啲賣呢啲咁嘅旅遊券啊嗰啲咧，佢後面有一啲人喺度嘅，而嗰啲人係好識玩呢啲咁嘅嘢噶，而佢哋嗱，你哋前面做咗之後咧，佢可能會分一部分錢俾你，而係佢哋只不過係做一個棚，係咪啊？搭一個景，咁啊，你哋幫手做，我啊分翻多少咁樣，而佢哋係冇任何問題，而有問題嗰個係你哋啊嘛，好多時都係咁樣。而家你諗下25歲啊，屌邊度諗到呢啲嘢啊，大佬係咪啊？即係基本上佢戇居居就中咗招啦，係咪？哎呀一嚟啊，哎呀你咁叻女啊，俾你做合夥人啦，好唔好啊？咁樣啊，你簽個名啦，咁啊間公司你有份噶啦，咁我哋仆街啦。咁你咪有呢個法律責任咯。如果有咩事出咗間公司，係啊，即係我哋大陸叫法人啊嘛，係啊，咁啊，佢喺2日前就海關已經上咗佢喺呢個上環嘅公司入邊，咁就
即係拉人同埋有搜證咯。係啊，封艇啦，唔使諗。係啊，咁都係咁，即係再睇下佢後續點咯。即係睇下係咪我哋如果再佢正式提告佢嗰時候，我哋可以再整多一單嚟講嘅。